間你係咪濕重水多啊？如果係嘅話，俾我知啊。如果你確定唔到你自己係濕重水多嘅，壓大條脷啊，睇下條脷咧有冇脷印嘅。有嘅話俾我知，你一定要試下呢個39蚊8兩大盒嘅啊！呢個盧北京舊年、前年盡大前年咧都有試過噶啦。如果你唔識得用嘅，我教你點樣用啊！你唔識得用嘅，我教你點樣用啊！直播間嘅朋友仔，攞一塊，攞兩塊，兩隻腳都係啊！條脷白晒嘅朋友仔啊，條脷白晒嘅啊，一次用兩塊，點樣用啊？嗱，咁樣嗱，你拆一塊先，你等下我啦。我拆一塊出嚟，如果你乜嘢吓，可以一生有你吓，嗱拆咗出嚟，咁佢一包咧就有兩塊嘅，你睇唔睇得到？冇啊，滅租，嗱咁樣咧你就貼呢邊，貼呢邊啊，呢一邊咧就貼喺隻腳嗰邊嘅，腳板嗰邊嘅，嗱我哋咁樣貼，冇字嗰個對腳，冇字嗰度對腳啊，冇字嗰度對腳，嗱睇唔睇得到？冇字嗰度咧就對住隻腳，有字嗰度咧就黐鳩撚實住佢，然之後咧嗱咁樣對住隻腳。個板底咁，嗱呢度就咁樣貼咗落去，一晚或者3、4個鐘咧，佢就會濕晒噶啦，黑晒色噶啦，幫佢去晒呢啲咁樣嘅貼一段時間咧，佢就會去晒嗰啲咩嘢咧，去晒嗰啲濕啊。係咪嗰個嘅湧泉穴啊？我唔知道乜柒穴啊，我知係湧泉穴喺邊度啊？呢個感恩練佢上嚟，有冇人識啊？愛小公主係嘛？鬼知佢啊！有冇人用過？有冇人用過嘅？好多濕氣嘅，屙屎哩哩嚟嚟嘅，條脷好多牙齒印嘅，啊，總之咧講，如果你濕重，覺得自己濕嘅水濕重就水多，日子肯定會過得好坎坷嘅，周身唔自在嘅，啊，你一定要試下佢。我送咗幾呢個朋友仔話邊度啊？腳板嘅3分鐘處啊，我唔知道邊度叫3分鐘處喎，有冇人用過？好唔好用？嗱。我哋平時咧，你哋而家呢個即係春夏交替啊，跟住我哋而家嘅濕氣，好多人咧朋友仔都好重嘅。咁我哋平時咧點樣可以檢查我哋有濕唔濕氣、重唔重？咁除咗小丸講話睇條脷咧，你仲可以好似小丸咁樣貼下隻腳，貼咗落去嘅時候，你第2日再撕出嚟嘅時候，跟住唔使啦。有啲人好濕嘅朋友仔咧，佢係佢3個鐘已經係黑晒噶啦，3個鐘已經黑晒噶啦，佢會吸你啲濕嘅。同埋咧，你條瘀骨如果冤冤攰攰、冤冤賴賴嘅，條尾椎嗰度嘅貼落去。一樣貼落去，月經期間可唔可以貼啊？梁仔話俾佢知，唔可以大肚婆用啫。嗰個唔得，大肚婆唔得，經期時候唔得，其他啲時間都得。係咪瞓覺嘅時候貼啊？係啊，因為你唔喐啊嘛。有人試過㗎，阿英姨試過啊，好多人試過㗎。腳板底啦，個肚臍下邊啦，同埋咧我哋條腰椎啦。阿奕站話咧鹹濕佬得唔得啊？濕重水多，日子好坎坷嘅人一定要拍拍。2歲 BB 唔建議啊！你買盒嚟試下係咪？治乜嘢濕氣重嘅？佢入邊有乜嘢嚟咧？嗱，我用過好多呢啲貼㗎，我試過好多㗎。佢係廣州白雲山藥業集團㗎。白雲山有冇聽過啊？彩之林啊，佢入邊有竹醋啦、竹炭啦，都係吸濕嘅。仲有乜嘢啊？貝蛋白粉同埋桔梗啊，好多嘅提取物。聞起嚟咧好重艾味嘅。手麻食乜嘢啊？你貼咗好耐啦，呢個朋友仔係咪？我哋年都要貼一貼嘅，年都要貼一貼嘅。如果貼嘅話，你就陰功啦。你話佢好鹹濕，治鹹濕得唔得啊？呢個唔關事啊。你問下梁仔啦，咁梁仔會比較懂啲咯。呢個幫你唔到啊，但係咧，如果你黐出嚟嘅時候咧，如果你係即係你第2日你瞓覺嘅時候黐咗，第2日黐出嚟嘅時候，佢又黑又油，即係油立立啊，跟住好多水嗰種情況咧，就證明你個濕咩氣特別犀利，同埋咧你嗰個毒咩素特別犀利，咁你就經常係啊多毒嘅個杯仔咧大把啲粒粒仔嘅痕道道嘅嗰啲槍嘅腳麻，你試下咯，佢吸你嘅濕噶嘛，吸你嘅濕啊！我叫佢上咗100份嘅，而家剩翻58份。呢個唔係智商稅，因為點解啊？因為如果你話呢個係智商稅嘅情況下，佢黐乜嘢都會黑。但係咧，我哋亦都驗證過，攞住一支礦泉水，我哋倒咗熱水落去嘅時候咧，跟住再黐。可以嘅，營師可以嘅，佢貼佢個板底嘅咋。佢係唔會變色嘅。如果佢吸唔到你嘅濕出嚟，吸唔到你嘅水氣出嚟嘅話咧，佢係變唔到色嘅。所以我哋亦都演示過，就係用熱水攞礦泉水樽。9幾你入去小黃車睇睇啊，佩佩。剩翻52份。嗱，佢唔係話嘅，如果佢冇濕氣嘅，你可以噶啦，你可以買個樽，你攞個熱水礦泉水樽，你貼落去，佢係唔吸你啲濕嘅。但係你個人有濕氣嘅，佢會幫你吸呢啲濕嘅喎。
冇錯啦。所以唔係話呢個絕對唔係一種智商稅，而且佢係真真正正係有效果，佢先可以啊。大型嘅攝影師貼邊度啊？你邊度覺得濕嘅你就貼邊度，但係唔可以貼西啊！貼西嘅話你死梗啊！黐住隻西啊！嗰啲毛仔啊！購物車武當歸我要買，阿梁仔你幫我睇下有冇人有冇野當？